因式分解嘅技巧一：抽公因式。喺抽公因式嘅時候，我哋會遇到幾種嘅類型啦，包括我哋普通會見到嘅，咁但係呢一種咧，通常我哋都唔會考試遇到嘅，譬如8m 減 16n 咁樣樣啦。而家佢哋兩個咧嘅係數都會有一個8喺度，咁我哋就可以抽咗佢出嚟啦。將抽完8嘅項放翻喺括號入邊，咁我哋就會得出8乘以括 m 減 2n。而喺我哋處理兩個未知量以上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可以係咁做，即係完全冇數字嘅時候啦。我哋只需要將佢共同擁有嘅公因式抽咗出嚟，抽完之後剩翻嘅我哋揾個括號裝住佢，最後我哋就會可以得出翻我哋要嘅抽完公因式嘅項。抽完之後要確保一次，我哋係咪已經抽得盡嘅呢？如果我哋個括號入邊仲有得再抽呢，我哋可以繼續做落去，直至到我哋並不能夠再抽個公因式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叫做做完啦。好，咁如果我哋嘅公因式係多項式嘅時候又點呢？如果係咁嘅話呢，我哋亦都可以照抽個多項式出嚟嘅。成嚿抽咗之後呢，我哋會剩翻啲咩呢？我哋就睇翻好似上邊咁樣樣，咦，大家都有 y+1 喎，抽咗出嚟，剩翻嘅嘢呢，就會係揾個括號裝住佢啦 ，x 啦，同埋加 y 嘅。嗱，除咗喺中二啱啱學嘅時候呢，我哋絕少機會會見到題目係已經幫我哋抽咗個多項式出嚟，然後等你抽公因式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呢，係比較入門少少，純粹係一個例子啦嚇。好，先睇下下邊嘅一啲題目咯喎。12a 加 18b， 先留意咗我哋未知量唔一樣啦。咁但係佢哋共同嘅公因式呢，就會係6咯喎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可以寫翻啦，12a 加 18b 係會等於咩？抽個6出嚟，抽完睇下剩翻咩喎？剩翻 2a 啦，再加 3b 啦。OK， 好，咁呢一度我哋再望一望有冇嘢未抽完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咁就做完㗎啦。再睇下下邊一條例子，我哋而家呢，先望咗2同14啦。誒，佢哋係有公因式嘅喎，2就係公因式啦。咁你可以呢，先抄一次個題目先，然後我哋抽咗個2出嚟，抽2之外呢，我哋未知量發覺，我哋原來每一項都係有1個 x 嘅。咁我哋下邊抽埋個 x 嘅1次方出嚟啦。咁呢度我哋抽完之後會剩翻 x 嘅2次方。好，跟住再減翻7啦，因為負14抽咗2啫。而我哋已經冇晒 x 啦，因為抽咗出嚟。咁呢度嘅部分我就唔做落去啦，因為我哋暫時淨係講緊抽取公因式啫。咁但係其實佢呢，可以係用恒等式再進一步咁樣去做一個因式分解嘅。咁我哋之後嘅片會再講。繼續落嚟，我哋會遇到呢兩個未知量嘅時候，我哋呢度先抄一次題目先啦。然後我哋望到呢 m 呢，佢哋大家都有1次嘅，我哋可以先抽咗個 m 出嚟先啦。其次，我哋 n 都係大家都有1次，咁我哋兩個都有嘅嘢呢，抽晒啦。抽完之後會剩翻 m 嘅2次啦，再減翻7個 n 嘅2次。記住我哋係抽咗 m 同 n 各1次喎。好，抽完之後我哋呢一度亦都係啦，淨係抽公因式，唔使做落去，呢度就完成㗎啦喎。好。再睇埋下邊呢，我哋如果個公因式係多項式嘅時候點樣做？頭先講過啦，我哋當佢呢，照係一個公因式，照正常咁抽嘛。做之前呢，確保題目有冇陰離，咩意思呢？請你記住要睇一睇括號入邊嘅係咪真係一樣，係一樣我哋先抽得公因式嘅。咁而家就冇陰離啦，我哋就咁抽個 4a 加 9b 出嚟嚇。我講有呢個可能啫，因為題目通常唔會咁簡單嘅。好，如果大家都有 4a 加 9b， 我哋第一個呢2次方抽咗1次方出嚟，會剩翻 4a 加 9b 嘅1次方啦，可以拆咗個括號佢㗎啦。好，最後我哋剩埋呢個加 a 嚇，裝落個括號度。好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仲要整理個同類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呢，我哋而家 4a 加 a 係加得埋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要做埋落去啦。4a 加 9b 照抄前面嗰個公因式啦。後邊就會係 5a 加 9b， 咁樣我哋就做完啦嚇，望多次就冇公因式可以再抽咯喎。好，
最後一題嘅例子，我哋照頭先咁樣做啦。先抽大家都有嘅 3x 減2出嚟啦。咁再望多次應該冇得再抽啦，因為 y 同 x 呢兩個未知量嚟嘅。咁我哋剩翻低嘅嘢就會係 y 嘅2次加 x。咁呢度我哋就做完啦。